呢度邊個識打麻雀㗎？拍一拍手。香港人識打麻雀啊？咁平時颱風嘅時候，你喺屋企做咩？練交子。練完交子咧？交子練槍。我知練完槍之後咧。就 TVB。我哋學到嘢啦嚇！喺麻雀入邊啊，紅中啊、大炮啊，呢啲我紅中啊、東方冇呢啲係叫大炮啊，真係叫大炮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啲麻雀啊，你打中啊、東啊，一打就會響啊，所以叫大炮。響嘅意思即係有人會捧或者有人會食糊。好多時候你打麻雀啊，打到最後嘅時候啦，剩翻嗰幾粒，就快嚟摸穿㗎啦。個局勢就非常之緊張，喺咁嘅局勢入邊，有邊個敢打中東啊？美國佬講過打，一打就響啊，爆糊添啊，嘣！所以而家啲食油咪咁貴咯。或者大家真係唔明白麻雀，唔明白麻雀就翻去黐膠紙啦。